深圳12月仲可以去邊度賞花影相？呢6個地方都係免費，重點留意啦。1. 後海中心河兩岸嘅紫花風鈴木同簕杜鵑爭艷，近期去過嘅人都好推薦，係散步、休閒、賞花嘅好地方。2. 坂田格桑花海，最近嘅地鐵係雪像站 C 出口，花田唔大，但花好密，住附近嘅朋友可以去打卡。3. 目前深圳寶安區久違濕地公園同屏山頭波公園嘅落雨摻紅咗，秋日油畫咁色彩濃郁，真係好靚。4. 南山區多個公園嘅風鈴木盛放，去影相嘅時候人唔多，以藍天做背景影相超正。5. 東湖公園菊花展今年規模唔大，但勝在品種多。東南門綠道嘅桂花香氣宜人，行展時仲可以聞到花香。6. 光明有片超大格桑花海，喺科技館同科學公園中間嘅田野，優點就係人少。你仲知唔知深圳邊度嘅花啱啱開？評論區分享你影嘅打卡靚相啦！